今次講下福士 Touran 嘅10件事。其實歐洲嘅七人車一向都唔多嘅，咁其中咧福士算叻仔啦，有幾部，咁有 Saran 啦，有 Multivan 啦，同埋呢一部 Touran 嘅。咁我哋今日介紹呢部 Touran 咧，其實係個 luxury 版本。另外咧，佢仲有一個貴幾萬蚊、3萬蚊到啦嘅 R Sport 版本。咁嗰個版本其實設備差唔多，不過啲拎啊包圍會唔同啲。有啲未揸過七人車嘅人就會擔心啊，好大架，搞唔搞得掂啊？其實咧呢部 Touran 你睇個 size 咧，係比一部寶馬3係仲要短少少嘅，所以我諗你都唔使太擔心。呢隻 size 嘅 MPV 咧，得佢有電尾門嘅，開嘅方法咧都好正常嘅。你可以用車匙啦，又可以撳呢個掣開啦。司機位隔離都仲有個掣撳嘅，但係無論係用車匙又好，用嗰個掣又好，都係淨係可以開嘅啫。你想閂翻佢咧，麻煩你落車自己撳啦。點解咁奇嘅咧？我諗好多去睇過 Touran 呢架車嘅人，其實都覺得唔錯嘅。不過有一個弊病，就係你睇到門係唔係趟門嚟嘅？其實佢大佬 Saran 係有嘅，所以強烈建議福士下一代 Touran 整翻個趟門啦。不過你見佢，唉，有電窗又有窗簾咁樣，暫時原諒佢先啦。嗱，架仔啲 MPV 就唔中意搞天窗嘅。不過呢部係德國佬搞嘅，仲整咗個好大嘅天窗添，由前排個頭頂一路殺到個後排個頭頂，基本上呢個 size 咧大過屋企個電視機好多喎，都幾正。嗱，要拍低後座兩張凳好 easy 咧，撳個掣搞掂噶啦。咁之後你會得到一個好似旅行車咁大嘅擺嘢空間啦，全平嘅，地台就高少少，不過 size 係幾件細嘅。咁尾箱仲有啲12W電啊，有啲掛鈎仔啊，咁仲有個暗格咧就收埋咗個行李簾嘅，咁你以防小偷撻你嘢就要用啦。咁中排亦都可以瞓低嘅，瞓到平晒嘅。咁由呢度去到前座嗰個位，一個好大好大嘅空間任你玩啦。嗱 MPV 嘅擺嘢空間好緊要噶嘛，你知一家大細大擺一擺。咁呢架 Touran 又點咧？其實唔算特別多，但係我覺得 OK 嘅。咁有正常2個杯架啦，有啲兜仔擺下電話，呢度有條橡筋，你又可以攝你個心愛嘅電話落去啦。咁前邊有個格嘅，入邊有啲12W電啊，有1個 USB 咁大把啦。咁手枕箱入邊咧就唔係好大噶啦，不過佢有個好處就係呢個兜其實係垃圾桶嚟嘅，佢有個標誌。咁你抌啲垃圾落去，就咁攞出車倒咪得咯。呢個我幾中意。咁正常手物箱啦，咁門邊呢啲擺嘢位都算幾大同埋幾深嘅。咁啲袋啊飛落去咪得咯，水又可以掟埋落去嘅，幾實際啊。咁側邊司機位咧仲有少少暗格擺下垃圾嘢嘅。啊呢度仲有個掣，你以為撳開係擺嘢嘅咩？CD 嚟嘅啫嘛，呢度先有嘢擺嘅。呢度我諗擺咗盒紙巾度啦。嗱，歐洲車雖然話貴少少啫，但係你買多咗設備嘅。嗱，呢部 Touran 又有 touch screen 啦，有藍牙啦。咁剛才有個老鏈咁大嘅天窗啦。嗱，其實兩張前座又可以發熱嘅喎。我呢邊呢張咧仲曉電動嘅添。咁佢亦都有呢啲電子手掣啊、Auto Hold 功能啊、泊車鏡頭啊。咁佢冷氣咧仲有3區恆溫嘅添。另外佢加埋有個空氣過濾功能嘅，所以設備嚟講咧，我覺得係都算好多，應有盡有嘅。咁呢類最細 size 嘅七人車咧，個佈局就同大嗰啲有啲唔同嘅。大嗰啲通常就係223咁坐嘅，咁呢類通常就係232。咁歐洲車例如呢架福士咧，通常咧就唔好似日本車咁，中間有啲 bench seat 啊，咁啊你哋3個人坐啦。佢哋通常就好公平嘅，3張都係獨立凳，一樣 size， 所以大家平均分配啲空間嘅。後座2張咧，亦都係獨立凳嚟嘅。咁呢部車叫做加咗個 leather package 啦，咁所以已經包咗啲皮凳噶啦。中排咧都有啲餐台啊，
有冷氣啊咁樣咯，唔係好多嘢啫。中排之後就到尾排啦。佢呢個上落嘅方法咧都簡單嘅，抽起呢個掣，推前少少就夠你上落噶啦，都 OK 闊嘅。至於個尾排咧，拉高少少頭枕，其實就唔算超頂嘅。大人就唔好坐咁耐咯，小朋友 OK 嘅，同埋起碼你唔使踎先啦。咁設備上就冇乜噶啦。左邊有個杯架啦，仲有個細細嘅儲物櫃，入邊仲有個杯架嘅喎。咁右邊就乜都冇噶啦，又冇乜冷氣啊，你可以開燈咯，唔好坐咁耐啦。咁最後都要講下呢部車揸出嚟係點嘅。其實我覺得7人車入邊咧，無論大 size 又好，細 size 又好，超大 size 都好咧，呢部 Touran 算係最好揸嘅。點解咁講呢？因為今代已經換咗呢個 MQB 嘅底盤啊嘛，咁其實即係同啲Golf啊、T 關啊嗰啲差唔多嘅個結構，所以揸出嚟其實個底盤個剛性係高嘅。咁車架亦都比一啲日本 MPV 會紮實少少。喺 handling 上邊呢，其實有少少似高身咗啲啲嘅 Golf 啦，咁加上 drivetrain 一樣係點4 turbo 85匹，加埋7速 DSG， 其實大家好熟悉，亦都好成熟啊呢套系統，所以揸出嚟個感覺係power 速度 handling， 我都覺得比普遍嘅日本 MPV 係好嘅。咁呢樣係 Touran 最優勝嘅地方。咁部車就冇話有啲咩 drive mode 噶啦，不過你可以將佢個波箱拍落 S 波。咁成架車嘅轉數會扯高啲，力量嘅表現亦都會勇少少，其實幾爽嘅。但係有一點就係我覺得個車廂唔算特別寧靜嘅，即係有一啲懸掛起伏啊，同埋有啲共鳴嘅，好似風聲嘅嘢都會幾明顯嘅。咁呢樣嘢就爭啲啲啦。咁無論如何，我覺得 Touran 真係屬於一部比較有翻少少 handling， 揸落爽少少嘅 MPV 嚟嘅。另外，如果你唔中意呢部，你仲可以睇下我哋拍呢部 Freed 啊 ，Honda 嘅 Freed size 差唔多。咁仲有，如果你連 MPV 都唔中意，冇辦法啦，唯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我哋仲有好多車試嘅。